今日我哋想示範另外一個就係快速變化髮型。咁我哋上一個髮型，跟住之後我哋將我哋嘅下邊嘅邊拆咗，左右兩邊拆咗，淨係留翻頭頂區。咁我哋就可以即刻做一個變化，正中間一個三角形，攞完之後，我哋直接將佢擺翻入去我哋頭先一開始做嘅鼻機當中，先扭轉，再放入去，再做拉鬆，咁就可以變相同我哋下邊啲頭髮有一個銜接嘅技巧喺度。咁我哋用嘅偏弱啦。咁如果想實啲嘅話，就用翻呢一隻 Chinese Skin， 夾翻喺佢哋嘅中間位。夾完中間位之後，再左右包翻實佢。咁我哋就可以隱藏咗我哋呢個頭髮攝嘅位置，甚至乎同我哋左右兩邊嘅位置一模一樣啦。咁跟住第二側，將呢度開一半，打斜開，跟住你又係攝入去之後，輕輕拉翻鬆，根據唔同嘅地方，我哋輕輕拉翻少少。再跟住最尾呢一執，我哋可以選擇嚟再幫佢銜接埋落去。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插咗落去，再將個尾巴收入去，收完入去，跟住向下一掹，再將拉翻出嚟，一樣打斜開呢執，直接收翻入去你想要收嘅地方，輕輕再拉少少，再作固定。呢一執頭髮都係一樣，輕輕扭轉。再拉絲，前面嘅都拉絲，再做固定。剩餘嘅髮尾，我哋做一個計。首先直接將佢放埋一邊。暫時做一個固定，跟住我哋將呢條頭髮用橡筋綁起，收喺下邊。將個髮尾收埋喺底部，
再將眼鏡放開，整體再噴 hairspray 做半